你開個會啊？冇100嘅咧，我拎佢30幾，之後轉18咁咯。佢開到100啱啱一定係啊！即係零1到100倍，你啱啱就唔可以咁樣用。我都有，我都係做啦。你試下咯，佢冇法賣你嘅咯。咁咯，我出嚟就呢個，唔用講你個唔到嘅錢。有咩表啊？冇咩表先啦。你覺得我最做什麼工作？我有冇話唔飲得嘛？嗰啲咯，我咧買嗰啲。我也3分鐘啦。呢個你啊。不過有追求啦，你輸唔重要，大家開心。篤啊！大家開心。嗰陣你下次攞股票多啲。